好，合一和睦嘅代價唔簡單。其實我哋點解要講合一嘅呢？教會嚇咁咧，我哋係點樣講合一嘅呢？有陣時我哋講合一呢，好似講到話啊，大家呢和睦共處啊，和和氣氣大家冇意見嘅，冇爭執係最好噶啦。呢啲呢就叫做合一啦。咁但係諗深一層，係咪我哋要追求呢種合一呢？呢種先係叫做合一呢？有陣時我哋嘅經驗呢，合一呢都未必係咁樣先係一個健康嘅合一。好簡單呢，我舉出兩點。第一呢，有陣時一個合一嘅群體，大家就係諗到喎，無論係一個群體、一個組織或者一個家庭，係咪全部得一個意見就叫合一呢？可唔可以係有唔同嘅意見都可以合一嘅呢？咁當然呢，即係我哋嘅經驗呢，就話係嘅。咁當然有陣時亦都唔係反過嚟講。你啲意見咧完全相反，就係合一咁樣，唔係咁意思。但係透過健康嘅討論啦、辯論啦、協調啦、磋商啦，咁咧我哋其實咧可能最後咧係會有接近嘅意見咁我哋呢種都可能係合一喎而且呢有陣時咧大家都係一個意見咧，呢啲未必係合一喎點解咧？因為可能咧有啲人係透過呢個操控嘅手法，使到咧大家咧依家我講話晒事。個個都同一個意見啦，咁呢種係咪合一啊 ？OK 再嚴重啲呢，如果我哋了解嗰啲教派有啲異端嘅教派好多時呢就係將呢樣嘢呢更加去用得好厲害即係所謂合一呢，其實係洗腦大家都係同一個諗法，但係其實呢，大家嗰啲所謂合一呢，只係一個表面嘅合一啫。咁另一方面呢，我哋講合一呢，係咪話冇意見或者係甚至係冇爭執嘅呢？咁我哋好多時咧講小組嘅動力team building 或者一個組織嘅發展我哋都會即係學到咧，即係如果你即係坊間嗰啲講咩forming、storming、longing、performing joining 咁樣即係講緊咧最簡單啲啦，就係一個小組開始嘅時候形成嘅時候。就蜜月期嘅大家哇幾開心咁樣即係一個新嘅群體咧，就大家唔係好熟噶嘛，咁因住下咁樣哇又有啲新嘅刺激咁樣，大家咧就好開心一齊啦。咁婚姻都係咁啦，係咪啊？蜜月期點知咧到咁上下咧就開始磨合啦，大家意見唔同啦，哇即係可能鬧到好緊要甚至個組裏邊咧都有好多即係諗法一齊做嘢，好多唔同嘅意見。但係咧慢慢磨合咗，就去到咩期啊？成熟期啊嘛。嗰陣時咪合一咯，更加合一啦。唔係話大家意見唔同，而係話我哋摸通晒我哋大家嗰個嘅諗法，或者係大家識得相就呢種都係合一嚟嘅喎。咁所以呢，即係今次呢，我哋講聖經裏邊嘅合一呢，其實呢係有好多個層次嘅喺以弗所書講個角度呢，亦都有唔同嘅角度咁呢個題目呢，合一嘅和睦嘅代價唔簡單呢咁集中喺代價即係話呢，原來合一係有個代價嘅個基礎得嚟不容易咁但係其實合一呢件事呢，亦都係唔簡單嘅咁我先講個大綱第一呢，就係以弗所書第2章經文呢，好著名嘅經文嚟嘅。咁咧一陣間我哋會集中喺11至到第22節，但係我哋都會提翻少少前文啦。咁第一段呢，即係11節開始講呢，或者係前文少少呢，就係咧合一和睦嘅基礎。第二段呢，就係咧點樣去表達呢個合一，有3個教會嘅類比或者叫表象個比較難明啲表象，即係其實 imagery 即係你一諗到一個形象，你又諗起去楞上咗嗰個講嘅嘢，譬如教會係神嘅家咁樣，一個家就係教會啦。咁呢啲叫做咧表象咁樣。咁呢3個表象咧就喺第2段嗰度講。咁讓我哋咧就搞清楚咧邊個同邊個合一，點樣合一，並且咧對我哋有咩嘅啟發用應用咁所以第一方面咧就係合一和睦嘅基礎我哋睇一睇經文咧，咁希望大家睇得到啦，應該睇到啦咁頭先講啦，11節咧我哋今日讀嘅開始，咁但係你有所以我哋成日話一定有前面嗰堆噶嘛所以你們應當紀念你們從前呢，按肉體係外邦人咁如果你睇12節highlight紅色嗰度咧，嗰陣時你哋與基督無關，喺以色列國民以外。跟住你再睇前面，其實係講緊呢第2章開始以弗所書咧，就係講緊我哋一班人係點㗎？本來咧我哋係一班喺罪惡過犯裏邊嘅人呢個我哋好容易明啦唔詳細去解釋啦第8節嗰個講咧，我哋咧其實
係有罪嘅，我哋咧需要主嘅拯救，而我哋得救係因為神嘅恩典，你們得救是本乎恩。咁我哋變成一班咩人啊？第10節嗰度講，我們原是他的工作，我哋成日提噶啦，原是他的工作就係我哋成為神嘅 masterpiece 即係一個咧，即係最偉大嘅創造嚇，我哋每一個都係 masterpiece 係神嘅 masterpiece 咁咧，所以咧就使到我哋咧可以行善。神預備我哋行，神救我哋脫離罪惡，係要我哋嚟到去行善嚇。咁所以我哋本身係一班咁樣嘅人嚟嘅嚇。咁如果你讀多少少咧，下邊咧你可以話我用一個講法啦。我哋之前係咩啊？五毛嘅人士。咩叫五毛咧？咁唔好諗其他嘢嚇，係依家講嗰個五毛嚇。嗱，第一就係冇割禮，即係話咧佢係非以色列國民。以色列人咁大家知道啦，有神嘅應許嚇，咁當然啦，其實佢有神嘅應許咧，即係講多句咧，就喺舊約咧，唔係淨係救以色列人啊嘛，佢係選民啫。但係神係想透過以色列呢班嘅選民咧，成為萬國嘅榜樣，並且嗰啲人可以相信佢啊嘛，係咪嚇？咁呢個即係本身係背後係有一個咁嘅諗法。不過咧以色列人咧就咧即係將佢呢個被揀選呢個身份咧，就變成咗好似獨有嘅尊榮咁樣嚇，即係你哋外邦人嚟嘅，我哋以色列民。咁不過事實上咧，聖經呢度講咧，我哋係冇割禮啊嚇，我哋唔係以色列民啊嚇。咁當然如果有啲初返教會冇幾耐，你話割禮咩嚟嘅咧咁樣嚇，咁你自己問隔離嗰個啦嚇，問唔到隔離嗰個再隔離嗰個啦嚇。OK 咁啊唔想好詳細嘅解釋嚇，即係一個嘅記號係表示你係以色列民嚇，一個咁樣嘅意思。所以咧第一無咧就係無割禮。第二咧，嗱你留意佢嘅經文嘅講法嚇，第12節嚇，你哋與基督無關，即係可以話無關基督嚇，唔關事嘅嚇，完全係冇關嘅，同耶穌基督嚇，同呢個彌賽亞嚇。跟住咧喺以色列國民以外，頭先講咗啦，在應許嘅諸約上嚇係局外人，即係冇應許。冇諸約，咁當然啦，個應許咧係單數嘅嚇，特別係指彌賽亞啦，可以有解釋，不過要唔詳細講啦嚇，係冇神嗰個應許啊約啊冇嘅，冇指望冇神嚇，即係五毛嚇，有咩啊？有嘅咩？犯罪咯，淨係得呢啲嘅啫，外邦人嚇，咁所以咧，我哋咧個身份咧，其實以前係咁嘅，咁一個對比啦，依家係點啊？依家係蒙恩嘅基督徒身份啦嚇，以前遠離神嚇，你見到喺13節。我哋再睇下邊啦嚇，你哋以前係遠離神嘅，依家因為耶穌基督靠住佢嘅血已經得親近啦，即係嗰個遠近啊！以前猶太人就係近，外邦人係遠，但係依家咧，我哋本身都係遠，但係依家變成近咯嚇。咁點解啊？係因為耶穌基督嘅血。嗱，其實咧呢段經文咧嚇，如果即係講快啲咧，你見到咧即係雖然好熟悉啊，不過咧。你見到好密集式喺幾節嘅裏邊咧嚇，講到耶穌基督個救恩嚇，嗰啲 keyword 出晒嚟嘅嚇靠住耶穌嘅血啦，仲有乜嘢啊？第15節靠住因着佢嘅身體，耶穌基督嘅身體，大家又知道咧。第16節喺十字架上面代死呢啲嘅主要嘅字眼嚟到表示耶穌基督嘅救恩，係因着耶穌基督救恩嘅工作咧，我哋先能夠咧去成為咗以前係遠嘅，跟住變咗近嘅，成為咗簡單嚟講基督徒。好似前面嗰個經文咧，曾經去講啦嚇，就係我們得救是本乎恩，係因為恩典嘅緣故，我哋成為一個得救嘅基督徒。哇！真係爭好遠喎，咁有咩分別啊？以前同神好遠啦，依家唔係喎，依家就好近啦嚇。與及咧之前就有仇啦嚇，咁後來咧第15節你睇到嚇，就成就咗和睦嚇。第16節咧特別講與神和好。嗱，兩下歸為一體，成為一個新人嚇。呢度咧佢講好多次咧。嗱，個基礎係咩咧？即係話咧，原來咧我哋因為信咗耶穌，因為耶穌嘅救恩，我哋同神和好咗啦，以致我哋都能夠同其他信耶穌嘅人，佢哋都係同神和好，我哋就可以和好，即係個三角形嚟嘅嚇。我哋同神和好嚇，因為救恩嘅緣故，我哋罪得赦免，成為咗基督徒。有永生，一切有晒應許，有翻晒嗰啲，唔係五毛啦嚇！大家都能夠有呢種嘅救恩嘅效果喺我哋身上，我哋就能夠
和睦啦。嗱，呢個基礎咧其實係好清楚嚇。咁咧我哋講少少背景啊，講到呢個兩下歸為一體咧嚇。咁你諗清楚係邊兩下？即係邊兩個 party？邊兩個係以色列人同埋外邦人啊嘛？係嘛？兩個唔同種族嚇，兩個咧根本就勢成水火嚇，但係因着救恩嘅緣故可以走埋一齊。嗱，呢個咧係其實個道理唔係好複雜，不過咧即係有啲背景要講嘅。咁呢度咧第二章就係14節咧，嗰個叫做有個中間隔斷嘅牆咧都破咗啦嚇。其實呢個係咩嚟嘅咧嚇？咁咧就考古學家咧就揾到一啲嘅即係古蹟啦嚇。咁你見到呢兩塊板咧係咩嚟嘅咧？其實係即係據研究咧就係共有13塊嘅。咁講乜嘢嘅咧？咁樣嚇，呢個其實就係中間隔斷嘅牆啦。咁係隔啲乜嘢嘅咧？咁如果就咁睇，你話中間隔斷嘅牆，我哋成日諗咧，即係我哋同猶太人有埲牆嚇，或者人與人之間有埲牆，就隔斷佢又唔係淨係咁嘅喎嚇。咁咧，我哋睇一睇咧，其實咧就係一個聖殿警告嘅碑文嚟嘅呢個嚇。咁一陣間再睇嗰個位置大概喺邊度啦嚇。嗰個碑文咧就係咧外邦人咧唔能夠越過呢道牆進入聖殿嘅範圍，違者係點啊？面臨死亡喎，好嚴重嘅喎嚇。咁仲要加多句喎嚇。如果呢個人死，佢自己越過咗，只能夠歸咎佢本人咧，而佢嘅死亡必然臨到。哇！即係咁嚴厲嘅嚇。咁咩嘅情況咧？嗱，咁呢塊板喺邊個位咧？嗱，咁我哋睇睇聖殿嘅圖啦嚇。呢啲網上圖片呢個好好用，所以就即係幾好嚇。嗱，中間隔斷嘅牆咧，你見到好似好細個咁樣啦。其實咧，呢個係新約時代嘅聖經咧，叫做第二聖殿啦嚇，就係大希律做嘅嚇。咁喺嗰陣時都未起完咁，但係咧，你會見到咧，呢個聖殿敬拜神嘅地方啊，喺呢個外邦人院嘅入邊啊，喺聖殿裏邊嘅範圍中間，其實就有個矮牆嘅，即係大概咁高度。但係咧，佢就有13塊啊，即係據研究有13塊嗰啲咁嘅板咧，就喺各個入口啊，提啲人咯。你唔好過嗰度喎。如果外邦人，即係假設，如果我哋喺當陣時咧喺呢度咁樣咧，我哋咧唔過意入咗去咧嗱，你死你事 ，OK 嚇，唔好怪其他人，係你自己越過咗，係咁嚴重嘅喎，一個咁樣嘅牆喎嚇。但係咧呢個牆咧因着耶穌基督咧就破咗啦。即係話，如果咁講，外邦人入唔入得去啊？入得嚇，因為耶穌基督其實入得去喎。咁當然啦，當陣時咧仍然唔入得去嘅嚇。你要記住咧，保羅寫呢個書信嘅時候咧個聖殿仲喺度嘅嗰啲以色列人仲係做緊呢啲祭祀嘅嘢入唔到但係喺神學上面喺嗰個理論上面，我哋每人因信耶穌基督，保羅就要解釋啦。其實連呢個牆都可以廢咗佢噶啦你明唔明啊？係你實質你都冇事。不過其實理論上，因着耶穌基督嘅救贖咧，猶太人同外邦人因為同信一個神，與神和好，呢個牆其實破咗噶啦。嗱，你見到佢係用緊聖殿嗰個嘅比喻嗰啲嘅例子嚟到去講件事好啦，跟住咧即係呢幅圖咧就更加清楚啦即係有啲人咧就畫翻當時嘅時間係嘛？你見到咧有啲牆一個個咁樣啲人喺度行咁樣。咁咧我諗起咩咧即係呢個俾大家唔好咁眼瞓啫大家有冇睇過呢套戲精武門狗與華人不得入內咁有啲人真係走去研究喎，有冇呢個牌嘅喎咁原來咧唔係冇呢個牌嘅，冇呢個牌嘅，兩個牌嘅啫。一個牌咧就係咧華人唔入得同埋其他有啲人唔入得嗰啲租界咁即係背景唔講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啲狗唔入得咁即係將佢個張力擺埋一齊啦。耶穌基督係呢個救恩咧，將猶太人同埋外邦人因着救恩可以合一嗱，我要強調好多次，呢個
唔簡單嘅呢個。咁咧我哋咧即係再睇翻落去咧，呢度就係話啦，兩下嗱，你強調幾次嚇？因神使我哋和睦，使兩下合而為一嗱，講咗幾次嘅嚇。15節嚇，黃色嗰幾個嚇，為咗將兩下藉住自己，即係藉住耶穌啦，做成一個新人嚇。跟住咧就藉着十字架使兩下歸為一體嚇。咁咧就18節，因為我們兩下藉着一個聖靈所感，得到進到父嘅面前嚇。即係你明白佢個強調嚇，兩個可以走埋一齊係唔簡單嘅，因為呢兩個係猶太人同外邦人。嗱，你試想下嚇，我哋呢個世界咧好亂嘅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好多族群嘅政治啊，好多嘅差異。你話啲人點樣可以走埋一齊咧？甚至有啲人咧就會話：基督徒啊，你哋啊嗰啲咁嘅宗教人士啊，都會搞到有啲咁嘅差異啦嚇。咁我哋咧都承認，因為呢啲大家係有唔同嘅諗法，會有差異啊。不過咧最難搞咧就係嗰啲族群嘅政治嘅仇殺啦。哇！你見好多國家好多問題咧都係咁啊嚇 ，genocide 啊咁樣嚇。你要將兩個完全唔同嘅，可以猶太人同埋外邦人走埋一齊咧，絕對係好難好難。不過嚇，因着耶穌基督嘅救恩，大家都信咗耶穌，成為教會嘅一個群體合一，問題有得搞。不過當時咧係有好大嘅衝擊嘅，可能嚇，因為咧喺當時新約社會、新約聖經嘅背景咧，都係一個好multicultural 啦，即係一個好多元文化嘅一個情況。咁尤其是初信耶穌猶太人嚟噶嘛，咁跟住咧就有好多外邦人咧信耶穌就湧咗入教會咧，咁就好大差異啦嚇。咁但係保羅要提佢哋嘅就係呢個差異係有得搞嘅，因為我哋嘅基礎就已經係合一㗎啦，我哋生命已經係屬於耶穌基督，我同神和好咗，因着咁樣，我哋都可以和好喎。嗱，要記住佢強調喎，個基礎一定喺神嗰度。你話兩個族群點樣可以和好啊？一般嚟講唔得，但係因着耶穌基督一齊信咗主，成為教會嘅群體，就有得搞嚇。咁咧呢個衝擊咧，即係保羅攞嚟咧去提佢哋咧，就係喺教會裏邊，亦都係會有好大嘅挑戰，即係等於如果你認識英國教會啦嚇，咁啊舊年都去咧，即係發覺咧，哇！即係突然之間多咗即係數十萬嘅移民入咗去嚇，啲香港人啲環教會本身就死氣沉沉咁樣，全部阿伯咁樣啊，唔係話歧視大家，即係老化都好緊要啊！嗰啲教會砰一聲，哇！好多新嘅家庭入咗去，即係間教會都好似搞唔掂咁樣嚇。呢個衝擊啊，即係你明白個背景嚇。保羅就再提啦，有得搞嘅嚇，因為我哋一齊信咗主嘅嚇。咁咧仲有一個 keyword 咧，呢個要留心啊，就咁睇咧唔係好覺。不過我哋現代人好明嘅，就係咧，我哋同一個聖靈所感，得以進到父面前，進到父面前嚇。如果你睇本身個字或者英文咧有譯咧 access to God，access 啊嚇。大家咧依家上唔上到網啊？唔係叫你上網嚇。咁咧你假設咧，如果我哋咧就冇數據嘅，我哋嘅電話嚇，咁我哋要點樣嚟到去上到網咧？喺呢度咁樣，咁啊要 send 入嗰個 WiFi 啦，係咪啊？個問題你有冇 access code 啦？係嘛？你唔 access 到係嘛？咁好啦，嗱呢個講咩咧？我哋都因為信耶穌，我哋可以 access to God，OK 好似我哋一齊咧，我哋本身咧冇數據嘅，但係我哋有 WiFi 嚇，所以咧我哋能夠去上網 access to 嗰個 internet，OK？因着咁樣咧，我哋又能夠彼此 access 喎，你明唔明意思啊？即係話咧我要傳信息俾你咁樣因為大家都有個 WiFi 係嘛？如果唔係咧，我哋冇數據咧，我哋點樣可以溝通咧？溝通唔到啊，係咪啊？所以大家唔好周圍 send WhatsApp 啦唔好搞啦更加咧，我哋冇一個 access， 但係我哋因為可以信耶穌與神和好，可以 access to God 進到神面前祈禱，去同神去溝通，所以我哋都能夠溝通，我哋都能夠去和好嗱，呢個就係講呢樣嘢嗱，所以咧我哋再睇落去咧，呢度就會進一步咧嚟到去講唔合一嘅都合一咗而我哋
即係呢度我一陣間再講多啲啦。但係去翻前面啦嚇，即係如果講話兩下合一咧，你話咁難嘅都可以合一，咁何況喺教會裏邊有唔同嘅差異，係咪可以合一咧？喺我哋教會講緊三語嘅處境，可唔可以合一咧？事實上我哋就係三個唔同語言，三個唔同文化，甚至咧國語堂咧係有4個文化，大家知唔知啊？國語堂大家都講國語，不過我哋講個國語不過係普通話喎。咁究竟我哋用咩字眼咧？都討論咗一大輪。國語堂有馬來西亞嚟嘅，即係或者東南亞嗰邊嘅，有台灣嚟嘅，有內地嚟嘅，有香港嚟嘅，你知唔知啊？國語堂4種嘅喎，嗰個差異點樣去搞啊？係好難搞啊。不過因為我哋信耶穌，我哋喺基督裏邊係可以合一嘅嚇。呢個係一個基礎啦。好啦，跟住咧就講3個嘅類比啦。咁呢3個類比咧都唔係唔熟嘅嚇。咁頭先讀咗啦嚇。咁我哋咧就喺呢度 highlight 咗3個嘅類比。喺黃色嗰度嚇，與聖徒同國。第一個類比原本個文字係冇個國字嘅，其實佢要講緊 citizenship， 即係話公民嘅身份。我哋同係公民啊嚇。大家咧依家咧就喺度討論緊啊！哎呀 PR 咧，即係喺澳洲咧就啲福利咳喎嚇，但係咧公民又冇問題，係有分別㗎嚇。個個都係公民嚇，我哋喺基督裏邊個個都係公民係啦。呢個係佢第一個嘅類比嚇。第二個咧就係神家裏嘅人啦，呢個好熟啦，因為我哋個團契咧叫 Oikos 啊，個 Oikos 咧實神嘅家嚇，即係話咧。喺呢個應該咁講 Oikos 本身嘅字咧係房屋啦，或者係家啦，亦都係可以指聖殿嘅。咁所以咧 Oikos 咧其實就係講緊神裏邊嘅家，我哋就係一家人嚇。咁呢個我哋都明啦嚇，都唔係好唔熟悉嚇。跟住咧黃色嗰度咧就係話咧漸漸成為主嘅聖殿。呢個我哋都會有啲熟嗬嚇，聖殿嚇。咁頭先講到咧，其實我會睇咧整段嘅經文咧，其實佢講緊雖然有唔同嘅類比、唔同嘅 imagery 表象，但係其實咧主要嗰個表象係咩？聖殿 ，OK 嚇。因為點解咧？講緊中間隔斷嘅牆，亦都係喺個聖殿嗰度嚇。跟住呢度講咧，耶穌基督為房角石喎嚇。咁呢個係講緊邊一個 building 嘅房角石啊？係主嘅聖殿嚇，咁所以咧佢又用神嘅家，咁當然啦，即係都係啱嘅嚇，即係喺個家裏邊嚇，就好似教會就係一個家咁樣嚇，我哋咧有一個親屬嘅關係嚇，咁但係咧特別係講到主嘅聖殿，咁聖殿嘅意思係咩咧？一齊去敬拜神啦，係嘛？咁但係呢度咧有多啲唔同嘅意思話，逐樣又可以再 highlight 下，其實都仍然係講緊嗰個基礎。即係兩下合而為一，因着耶穌基督救恩。但係咧呢度特別講緊第20節，並且建造喺使徒同埋先知嘅根基上，有基督耶穌自己為房角石，特別去提呢個嘅根基。留意下，唔係使徒同先知係根基。我哋作為使徒先知傳道一啲嘅領袖係透過神嘅話語去建造，但係我哋係建造者，我哋唔係嗰個根基。根基係咩？耶穌基督房角石。咁又睇咯嚇。咁咧呢個房角石咧喺聖殿裏邊咧，即係一提唔讀一讀咧，哇！啲資料或者我自己都前幾年再去啦嚇。咁呢個咧就係當陣時嘅聖殿啦。咁聖殿咧就向東嘅，大家知道嚇，即係佢個面就向東，呢度係向西，所以咧耶路撒冷嗰個所謂哭牆咧，依家啲人唔叫哭牆啦，叫西牆，就係呢個位嘅嚇。咁咧你要見到咧，即係呢個畫翻當時嗰個情況。咁但係有咩重要咧？即係大概呢度咧，呢個位咧有好多個石嘅。哇！原來聖殿嘅建築厲害啊，真係嚇！即係你睇呢個位咧，我哋有個西牆嘅一個嗰個 trip 啊嚇，即係夜晚咁樣去睇西牆嘅嚇。因為咧依家咧呢一紮咧睇唔到噶啦嚇，即係經過好多年日。我哋咧要咧落咗去個隧道先睇得翻呢埲牆嘅嗰個情況嘅嚇，即係一般唔要俾錢啦，總之就係嚇。咁咧呢個有一個大嘅石咧嚇，係呢幾嚿嚇，即係其實我有啲相幫佢揾唔切嚇，即係網上嗰啲啦。
超巨型。咁你可以諗下13.6米，即係45-46尺咁闊嘅一嚿，係一嚿石嚇。咁估計咧就係500幾至到600幾噸嘅。咁你諗下個咩叫噸咧？即係可能一架車都係1噸咁樣啦嚇。一嚿石，咁原來咧佢係古代世界建築最大，即係已知最大嘅一嚿石嚟嘅喎。即係佢最大嗰嚿係咁巨型嘅喎嚇。呢個係聖殿嘅根基嚟嘅喎。咁啊大過咩咧？又諗下咯。復活島嗰啲石，我聽有一次有人話，我想去復活島啊咁樣，有冇人去過？嗰啲石好巨型啊，係嘛？大過復活島嘅石。金字塔去過未啊？大過金字塔最大嗰嚿，哇！咁你話真係好厲害喎，真係唔講唔知啊！咁所以咧當陣時咧，嗰個建築咧係好厲害即係希律咧，呢個大希律啦，佢為咗討好猶太人啊嘛咁佢起㗎。呢個聖殿咧共起咗咧80幾年嘅。咁而耶穌時代咧，指住個聖殿咧，個聖殿咧係起緊嘅，其實係46年嘅啫咁所以咧，其實咧大家係知嘅，一路起緊咁啊，即係後來幾時即係好 sad 啦，講起幾時起好咧？就係咧主後63年啦，肯定寫呢個以弗所書咧未起好嘅。63年起好咗咯，哇！起咗80幾年啦，哇！即係咁，即係好感恩啊咁樣。但係聖殿被毀幾時啊？主後70年啦，即係起好咗7年咁啊，玩完咗。我希望依家咧啱啱嗰個西班牙嗰個聖家堂咧啱啱封頂嘅嗰個好厲害嗰個建築師起咗144年啦，未起完你知唔知啊？仲有10零年嘅，聽聞係起好咗封咗頂㗎咋個高第好厲害希望唔好幾年之後就唔知有咩問題炸咗啦，係咪啊？即係真係慘所以咧佢係起緊嘅但係佢就係要保羅就係要用呢個聖殿嘅房角石咁厲害嘅大家都知嘅呢件事咧嚟到講咧，耶穌基督作為呢個房角石係一個點樣嘅耶穌基督？哇，好厲害呢個係一個根基。而我哋一班嘅你可以咁講啦，先知使徒或者係傳道，透過神嘅話語嚟到去建造所以你讀翻個經文嘅時候咧，即係我點解呢個喺呢個根基嗰度建造咧？其實暗裏邊咧係講緊咧，你用咩建造係要透過使徒先知即神嘅話語去建造啦。所以如果講緊咧呢樣嘢咧，我哋點樣合一咧，就走唔開咧喺呢一方面嚟到去被建造咯所以都係好似老生常談，但係如果從呢個角度如果我哋嗰個信仰或者我哋嗰個聖經係有問題嘅，即係信仰又搖搖噏噏咁樣咧，咁你唔喺個根基嗰度去紮咧，你話合一好難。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其實亦都係暗指一樣嘢嘅，我自己覺得呢度第20有兩樣好一個好清楚嘅。第一節，各房咧靠他聯絡得合適，漸漸成為主嘅聖殿。佢好得意喎，漸漸變咗主嘅聖殿喎，即係 ING 嚟嘅喎，即係佢未完成晒喎。頭先講嗰個聖殿都未起好嘅喎呢個咁嘅概念，一陣間再講但係佢特別強調咧，就係各房靠佢聯絡得合適咁事實上咧，睇資料咧，嗰啲石咁巨型咧，下邊嗰個根基咧，原來係唔使交水嘅，唔使嘢去咩喎？係大家啱啱好靠個力佢因為防地震點咁大嚿咧佢靠個力嗰個根基就咁樣打好啦但係佢係好巧妙咁樣係聯絡得合適咁所以咧教會喺呢個根基上面都係咁樣建造啦所以佢強調彼此嘅聯繫但係呢個嘅聯繫咧係有個進程嘅，並且咧成為神藉着聖靈居住嘅所在。呢個神嘅殿係聖靈居住嘅所在，所以我哋能夠合一咁所以咧我話暗指就係咩咧？我哋有神嘅聖靈，我哋信咗主，但係我哋點樣去 access to God 我哋靠住聖靈祈禱咯，因為本身聖殿就係禱告嘅殿。耶穌話呢個係禱告嘅殿，你唔好變咗一個賊竇。聖殿嘅本質就係禱告，咁所以你話點樣合一你可以話我哋
就係因着我哋都係同一個聖靈，有聖靈喺，有神喺我哋心裏邊啊嘛，所以我哋可以去祈禱，可以去透過咁樣使到大家去聯絡得合適咧，有一個合一，以及呢個嘅進程呢個聖殿未起好㗎，係不斷會起緊㗎。所以呢個聖殿咧，或者神嘅家咧，呢個比喻咧，有陣時我哋諗到咧，個聖殿咧就係一個 building 唔喐嘅，唔係啊，係一個 organic 㗎，係不斷嘅嚟起啊。甚至咧彼得前書講咧，我哋佢另外講一個講法啦，呢個聖殿咧就即係教會係聖殿咧，用靈宮啊，我哋係活石啊，所以我哋係活石頭啊嘛。點解叫 living stone 啊？活石啊，因為係一個 organic 嘅呢個唔係一個 building 呢個嘅聖殿咧係不斷嘅會有個擴展性，有個發展性不斷有人嚟到去成為聖殿嘅一員所以咧我哋就因為咁樣能夠合一所以咧講咗咁多之後咧我哋想講咧個結語啦夠鐘啦5分鐘嗰個出咗啦。咁咧我哋點解要講合一？點解？因為我哋得到個救恩，我哋有個合一嘅基礎。耶穌基督用佢最重嘅代價嚟到去救咗我哋。有啲人可能佢唔認識，但係耶穌救咗我哋㗎啦。我哋只不過認識咗神，認識咗耶穌基督救恩，我哋願意相信主，所以我哋成為教會嘅一員。而以弗所書俾我哋睇到嘅咧，唔單止咧呢個合一咧係人際關係嘅問題。即係其實咁講啊，亦都包埋你諗下，最難嗰樣嘢都合到一啦，係嘛？唔同種族猶太人、外邦人都合到一啦。外邦人包括好多唔同外邦人啊嘛，都可以合一啦。咁你話人際關係嗰啲嘅差異，可唔可以合一咧？甚至咧，即係講到即係佢其實用咗個字咧嚟到去頭先漏咗去講啦佢係特別去強調一種嘅。即係佢用呢個字去講到我哋即係與神咧係有冤仇啊嗰啲咁嘅字咧，其實係講緊咧一種嘅兩個嘅關係咧係已經一個水深火熱啦，敵對嘅關係，敵對嘅關係都可以合一。咁有咩嘢唔可以合一咧？所以咧包埋人際關係，但係唔係單係解決人際關係咯唔係單係咧話我哋要合一目標一齊去做啲嘢，所以合一唔係。而呢個唔係而係話包埋，更加係一個救恩嘅問題。你話點樣去解決人與人之間嘅隔閡種族之間嘅隔閡，人類嘅問題，就係透過呢個救恩，以致人嚟到去同神和好，以致人與人和好，以致我哋係有一個合一嘅基礎，連呢啲所有嘅衝突都可以化解去到呢個程度。所以其實背後有宣教嘅，你又留意到頭先講嗰段經文咧，睇下先第17節，並且傳和平嘅福音給你們遠處嘅人同埋近處嘅人，講傳福音。呢個聖殿係不斷增長，係有傳福音嘅角度，所以唔係話個小組大家好開心啦，好合一啦，唔傳福音咧都唔係合一。而呢個合一係不斷有人嚟到信主。佢本身同我哋有差異嘅，但係因着信仰，我哋都能合一係咁樣嘅一個局面。諗起有好多年前啦，喺短宣中心侍奉嘅時候，大家知道有個福音船叫望道號，世界最大嘅海上圖書館。咁有400個船員咧，好多後生仔嚟自唔同嘅國家嘅幾十個國家。咁有一次咧，即係我去，即係好多次啦，同佢哋去接待，以及咧帶佢哋信主，帶佢哋傳福音啦。有幾個年青人咧，有個團隊上咗嚟，佢哋派啲團隊去啲 local church 嗰度學習噶嘛。有個團隊咧，哇，真係經典啊！有咩人咧？有匈牙利人，有華人，有美國人，但係有2個民族咧，真係咧令我哋好感動。當然好多故事嘅，就係咩咧？有以色列人，有巴勒斯坦人。哇！嗰個團隊同佢哋相交。真係佢嗰隻福音船啊，就活現緊呢個喺基督裏邊合一因為信咗主，所以以色列人同埋呢一個嘅巴勒斯坦人，呢2個嘅年青人成為死黨，可以一齊嚟到去傳福音。
我哋講合一，我哋嗰啲嘅差異係因為我哋嘅信仰。我哋要問嘅就係我哋嘅信仰係點樣？我哋自己嘅信仰係點樣？我哋有冇建喺一個啱嘅根基度？我哋有冇去依靠住神？呢度佢講話靠他聯絡得合適。而冇咗呢樣嘢，咩都冇得講嚇。但願我哋一齊去追求合一，係一個正確嘅路。